好，時事中文，今日又介紹一個中文字，就係、是、個順字。啊，點解要介紹個順字呢？因為今日有好多關於醫療嘅新聞。係。咁但係個順字同醫療嘅新聞有咩直接嘅關聯呢？就交俾 Alex 啦。係。咁今日咧睇到報紙咧就話電子煙咧喺香港咧好受歡迎。嗯。歡迎咗好耐嘅咯。其實係嘅。其實我先我親身試過，幾年前試過㗎啦。係、哦、啦。不過講翻順字先啦，即係中意飲酒或者有。雖然個不良習慣啦，食煙嘅不良習慣嘅朋友咧，都知道醇係咩嚟嘅，係好難形容嘅口感嚟嘅。哦，係咩？好難形容嘅、哦，因為唔係一般嘢有。其實要去到醇味嗰個感覺嘅話咧，起碼坐住有啲頂級 XO 啊，或者頂級威士忌先會有嘅、嗯。即係以前嗰啲好耐嘅廣告，可能係好多同學仔都未睇過，就係、是、五加皮夠香夠醇，玫瑰露酒夠醇，係啦，就係呢一種感覺。但係其實咧，又唔係完全形容唔到嘅喎。嗯，如果你讀文科定理科啊？我讀商科、哦。你讀理科嘅話咧，醇咧，係一條化學嘅公式嚟噶。我語文其實係啊，醇咧就係 OH 啊，係乜乜 OH 啊，嗯，即係譬如甲醇咁咧，就係乜乜乜乜乜 OH 咁樣。我讀得唔好啦，所以背唔到啦。但係甲醇咧就係醇嘅第一個狀態咯。咁然之後就即係佢令你嘅口嗰度係。咁、啊、然之後丙醇咁樣咯、嗯嗯。譬如電子煙咧就有。丙二醇啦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個醇字咧，其實就係化學方程式裏邊，氧粒子加埋一個氫粒子，就會 OH， 即係加埋 O 啊，即係就係醇啦。佢所以你飲到好醇嘅時候，哦，就係咁啦。明。咁如果你根據翻德文嘅話咧，中文我唔夠你勁啦。德文咧其實佢真係 alcohol 咁解，係醇就係 alcohol， 因為其實醇都從呢、這個都係從呢個酒字邊嘅、啊，酒字旁啊，大家喺呢邊睇睇啦，酒字旁啊，咁啊響字又有少少形聲嘅效果喺裏邊，係啦，咁但係跟住而家嘅討論即係酒啊不離煙喎、啊，真係，其實有科研究嘅、啊，又有科研究，係啊，因為實用科學我哋好似，因為其實飲酒咧係會刺激你食煙嘅，哦係咩？食煙又會刺激你飲酒，係。一個做一個曾經，我因為我有睇啲相關嘅研究，相關嘅研究，因為我自己兩人都有做啦，咁就原來有咁嘅關係嘅，係啦。不過即係你嘅味蕾會係渴望另外一樣嘢，係，所以兩人有所謂 correlation 啊，冇錯，有關聯。所以又點解啲人話食飲酒會食煙食得多啲啊？點解啊？咁而家電子煙，大家一向都係比較擔心焦油同埋尼古丁啊。嗰啲香煙嘅廣告上面都印咗骷髏頭啊，嗰啲截斷嘅煙啊，係啊，啊咁有不育啊，咩都有啊，其實咁同丙二醇，但係丙二醇應該係健康嘢嚟㗎。係啊，如果根據美國嘅藥管局咧，佢其實就冇可以用嘅，所有食品都可以用，係一種防腐劑嘅作用嚟嘅。佢、令你都係令人擔心。其實係嘅，化學物質，化學物質咁啊，所以香港有啲醫生就話，如果你吸得多咧，就都會對你個呼吸都唔好嘅。你如果有去開旺角信和嗰啲咧，你見到嗰啲格仔鋪咧，係有得賣好耐嘅。唔止啊，啲人食添㗎。係啊，就算你室內禁煙都好咧，嗯，你食電子煙咧，又拉你唔到嘅喎。係，冇錯，罰你唔到喎。因為佢其實佢唔含好多，佢表明寫明就話唔含焦油啊。佢係水，好似水煙嗰種效果喎。係㗎，係㗎。水煙係邊啲咧？如果你有去嗰啲新疆或者土耳其鋪頭咧，係一大抽嗰啲就咁樣吸嗰啲水煙咁啲係啦。但係佢就唔係水煙嚟嘅、嗯，因為佢唔使。佢唔使一路泵水噶嘛，係啦，佢類似香薰嘅嘢嚟嘅，係啊，佢支香精，然後佢個加熱，然後霧氣嘅，咁令你有咁即係以前啲人擺喺架車度嗰個香薰機，你就擺嚟吸啊？係，其實類似嗰個感覺嘅，咁唔得噶喎，都係，所以我就即係裏邊就有丙二醇喺裏邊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唯一要知嘅咧，就係除咗裏邊有丙二醇，而醇呢個字同酒有關之外咧。你今日講解咗酒煙係兩樣就對，而家最大關聯就係譬如就係對。後生仔咯，對影響咯，係啦，即係到底而家係咪多後生仔會食呢一種咁嘅煙咧？咁、因為歐盟就會關注緊呢個問題，咁驚啲後生仔就會有樣學樣食。咁如果由解困嘅角度出發咧、你唔想啲人食煙，啲人改為食電子煙，咁你覺得嗰個係咩個答案？其實喺我角度覺得係噶，係啊，因為其實你咪解決曬所有影響到別人嘅問題咯。有樣嘢，如果傷害對你唔係太大嘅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呼吸系統有問題，先至可以先唔食啫嘛。如果係咁話，如果其實佢對所有人都冇影響嘅話，嗰人一個人自己享受嘅話，係咪過分干預咗嗰個人嘅自由咧？同埋佢，你想佢唔食煙都係唔想佢影響別人啫。係啊，當佢唔影響別人又對自己健康冇影響嘅時候，係咪你都要禁止埋佢攞住一個產品而噴出
一啲武器嘅權利啦。咁、啊、如果你連呢樣嘢都禁埋嘅時候，會唔會令佢行為上面有另外一啲反效果咧？咁、啊、呢個反而我覺得係對住年輕人嘅時候，你好大力咁撳住佢咧，就真係唔係答案咯。所以希望大家有個順字，諗到電子煙，再諗到其實你對年輕人想佢唔做一啲嘢嘅時候，你應該留翻佢唔做之外嘅空間，留翻幾多俾佢咯。